當然啦，即係呢一棟大樓喺中環啦，12億嘅美金嘅資產啦，咁啊已經係多次咁樣做，而且係兩度嘗試出售呢個大樓資產，都未有成功。最後尾就係貸款方就銀行咧決定咧接管呢一個恒大嘅資產嘅。換言之，許家印即係已經成為咗過街老鼠啦。即係中國共產黨要割韭菜，對啲咁嘅前代子，對於白手套。絕對不會姑息的。恒大的倒閉或者他今時今日的局面呢，早已經是大家估得到，也不是一個新奇的事。可以這樣說，未來這種情況會不會恒大就燃燒到其他的一些房企甚至銀行呢，爆發整體的中國金融危機呢？這一點是大家都看下去。但由於中國共產黨鐵桶江山，管制非常嚴格，所以短期內你期待這個突然之間資爆或者所謂的爆煲呢，我想是為時尚早，但這個潰爛的程度呢就是不斷地增加。我經常說中國現在是潰而未崩，即是它不是到 collapse， 但它是一個 demise， 它是不斷地讓它減弱自己的情況。而恒大這件事的爆煲正顯示到全中國有很多的樓盤呢都有類似的問題，中國的危機相當深重，遲些我們再講這個問題。星氣記協的主席也是很出名的網媒 Channel C， 也是很多香港蘋果日報前員工在那個地方辦事的。 Channel C 的副採主副採訪主任就是陳朗星，今次他看到他在9月7日即是星期三採訪期間，他採訪的地方也是旺角的麥花臣球場的場館。咁呢個場館咧，入邊有咧一啲喺元朗朗屏村嘅一啲法團嘅會議。咁啊，基本上法團之間有爭吵，咁啊，所以佢哋去睇緊開會情況。純粹民生嘅事務係同嗰個屋苑嘅管理有關。但係咧，陳朗星一睇到，喂，成個球場附近咧已經佈滿曬警車啦，一落車啫，都未靠近就已經咧被啲警察咧去盤查。咁啊，盤查係點樣盤查法咧？簡直係我覺得匪夷所思嘅。咁啊，陳朗星事後就話啦，咁啊，當時有一名軍裝女警咧，就係截查對方曾經對方應要求出示委任證嚇，並報稱係任職旺角警署公眾活動組嘅人嚇，以呢、這個即期間咧，兩名軍裝嘅警員咧走近。一度要求咧就唔好阻塞行人通道，咁啊，但系陳朗星就話咧，當時全部都警察，根本冇其他行人。咁當時正係準備攞呢一個身份證出嚟嘅時候咧，突然有另一名身穿反光衣嘅便衣警察咧嚟影相，報稱係警署嘅警長嘅。咁呢段期間，陳朗星就話：即係請問你邊個部門啫？咁警署話：你係唔跟我嘅指示嘅辦事，而家第一次警告。跟住陳朗星就話：我只係想問你邊個部門啫？呢次係第二次警告，你唔跟我嘅指示辦事。跟住咧，第三次咧就將佢拉咗，阻差辦公，話佢咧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跟住同時候咧，呢件事一爆發之後咧，這個香港嘅外國記者會亦都係呢一個發聲去支持佢。好啦，之後嗰日咧就突然之間咧，你會睇到咧就大爆發。發現到咧大公報就即刻咧隨即炮轟，就話亂港分子滲透社區，寄予法庭選舉嘅報導，就連消大打指控四樣嘢：佢個人陳朗星、記者協會同埋由前蘋果日報員工開始嘅網媒 Channel C， 跟住再連消大打就針對呢一個香港外國。記者會嘅，咁啊，我諗呢一種咁嘅做法咧，就話佢指控佢潛伏社區嘅反中亂港分子，滲透屋苑，慫恿業主一齊咧謀奪法團，去想鞏固地區勢力，將普通採訪民生活動提升至涉及涉嫌違反國家安全，令人心感恐怖荒謬。而真正嘅恐怖荒謬就係呢種共產黨嘅暴政。咁你會睇到成件事係有組織、有預謀咁樣做。陳朗星咧，不嬲都係即係被好多嘅佢哋咧去睇上啦，因為就好幾次咧，
喺2019年嘅時候咧，反送中嘅衝突裏邊咧，我哋睇得到，即係當時咧已經係即係相當嚴厲咁去對付佢。咁啊，好幾次想拉佢都唔成功，而家今日後實係佈一個陣，做一個局，利用呢個機會嚟將佢鎖起身。咁佢亦都係咧被扣查11个小时啦，亦都係喺晚上咧，當時嘅晚上係以500蚊嘅金額咧係保釋嘅。咁呢件事相當唔尋常，這個陳朗星講嘅。換言之咧，欲加之罪，何患無辭？喺呢個苦口之中，尤其香港裏邊咧，這個地方已經無險可守。中國共產黨嘅黨政機器、軍警，甚至無呢啲咁嘅所謂刀把子、手起刀落。香港呢一班所謂執法警察，完全無視法紀，冇常識，冇公義，只係識得執行上級嘅指令，只希望咧飛黃騰達，希望咧黨國咧垂青，但係結果一定被全盤掃入歷史垃圾堆。好顯然就係喺陳朗星嘅案件裏邊睇得到，每一個人喺香港都無險可守，每一個人都希望喺香港留守一個地方度發一分光。盡一分力，但是呢，我是不禁為他們汗顏的。我在台灣，也有很多人在美國、加拿大、澳洲、英國，可能都會說這些說話，在香港人的眼中，還在香港的鄉人眼中，未必覺得對聽的。但是我只是說事實上，真的相當悲涼。我不是去 discourage 或者是勸退一些人呢去行公義的事，我反而很支持陳朗星呢啲人咧，即係呢啲咁嘅好成熟、有公義、勇敢嘅記者咧，繼續有擔當，但係咧真係無險可守。即係喺香港呢個大監獄裏邊咧，同細監獄嘅分隔咧，基本上係唔存在嘅，隨時可以俾香港嘅政府機關咧拉入去。咁你話誒，仲有司法啦，仲有法庭啦，但法庭係咪能夠維護到公義咧？就係我哋會講另一單案件，大家睇一睇。咁你話係佈局拉陳朗星，當然係。咁呢個陳朗星會有咩嘅結果咧？我相信佢都即係比較難以咧去全身而退嚟咗香港。咁啊，當然用呢個司法嘅程序去消磨佢嘅勞力、佢嘅鬥志、佢嘅時間、佢嘅金錢，希望用唔同嘅方式去折磨佢，造成極大嘅恐嚇效果。換言之，唔會有蜜月期。不會有緩衝期，打壓是會繼續即係不斷升級。而呢樣嘢，我希望咧，香港人喺呢個咁寒冷嘅冬天裏邊咧，能夠做到我成日講嗰幾個字啦，就係12个大字：唔好死，好好活，準備好等運。我哋都為陳朗星先生去祝福，希望大家加油。嗯，今日三位先生，所以我都想講個朗屏村呢個漁主大會啊。咁最後咧，佢呢個都係爭議中嘅中通嗰個爭議中通過嘅管理公司作用。咁其實呢件事反映咗係咪一啲地區嘅庄脚啦、地區嘅民意、地區嘅勢力係香港政府比較緊張，係擔心失手咧，去到最底層咧。我咧其實睇一睇朗屏村嘅。村要15座，要8491个当会人。呢个立案法团系几年都冇选过嘅，而家会选。嗱，呢啲系即系朗屏村嘅一啲具体嘅情况啦。咁呢啲民生嘅问题咧，我谂系细致嘅问题，大家都会预计得到咧，都系有咁嘅问题。我记得喺即系我喺香港嘅时候咧，喺大埔嘅太和村。亦都有呢、這、一個有太和的後裔，有咁嘅好清晰嘅一種抗爭嘅團體，係對抗當時候嘅一啲業主立案法團咧，相當好嘅。咁啊，業主立案法團好多時候都俾一啲建制派、親共嘅人，甚至無黑幫係盤踞霸佔。咁啊，需要公民裏邊咧，透過佢嘅力量咧，去使到衝擊呢樣嘢。嗱，喺呢一個朗屏村嘅事件裏邊咧，類似事件亦都發生。咁啊，俾一啲黑惡勢力所盤踞，而尤其黑惡勢力係有紅色嘅勢力撐腰嘅時候咧，尤其嚴重，所以呢種抗爭係會繼續存在。咁啊，睇得到呢種抗爭係我哋喺草根入邊，喺民生
在地區的生活裏面，社群的生活裏面，盡力去維護我們的真善美。真實的就是真實，善良的就是善良，邪惡的就是邪惡，虛假的就是虛假。在這樣的情況下，很多的這個居民去反撲，而記者做的職責只是報導，他不會搞禍在裏面。但是呢，居民去這樣做的時候呢，哦，就全部覺得你是有搞事。所以這一次呢，是一種呢orchestrated， 即是说整个是有组织有预谋的一个打压，不单止镇压了陈朗星啊，这个记协这个 Channel C 同埋这个香港外国记者会，而另一翼呢也对这一班抗争者呢有很大的恐吓作用。那这种恐吓作用呢，香港已经变成一种中国共产党所盘踞的一个即是个环头，即是黑社会里面的一个地盘。咁呢個地盤入邊咧，每一個人咧，只係極盡九牛二虎之力咧，希望能夠溫存到香港嘅基本價值，就係我哋對於真善美嘅一個追求。咁但係好可惜，即係呢樣嘢係咪能夠係堅持到底，其實係要視乎每一個朗屏村嘅居民係咪能夠挺身而出，每一個人係咪能夠奮鬥。